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，我係 Pinewood Wine 嘅 Brand Ambassador 兼 WSET Educator。今日我哋嘅主題係 Grand Reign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紅酒同埋 Grand Reign Reserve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 Reserve 紅酒。我哋就嚟睇下呢兩支酒究竟有啲咩分別呢？呢兩支酒呢，佢哋都係 AOC Bordeaux 波爾多呢個地區啦。相信大家一定都聽過呢個全世界最出名嘅造酒地區嘅。咁呢個地區波爾多 Bordeaux 其實佢係喺法國嘅西南部啦。最出名嘅提子就係 Merlot 同埋 Cabernet Sauvignon 呢兩隻提子，梅洛同埋赤霞珠。咁正正咧就係呢兩支酒咧，佢最主要嘅葡萄成分啦。再嚟我哋睇一睇下佢哋嘅外表有咩唔同先啦。咁首先咧，呢一支嘅 Grand Reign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咧，就係成架金龍船喺個 label 上面啦。而呢邊就係 Grand Reign Reserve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 Reserve， 咁佢着重咧就係龍頭嘅呢一個部分，同埋個粒頭咧會寫住 Reserve 嘅呢個字嘅。睇完佢哋嘅外表有咩唔同之後，我哋嚟試下佢哋有啲咩嘅唔同嘅味道咯喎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咧就嚟試下 Grand Reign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紅酒先。首先梗係睇下個顏色先啦。呢個顏色咧係一個好靚嘅 Ruby Red 寶石紅色。至於聞落去咧，佢係有好新鮮嘅果香喺度，佢係有好豐富、好經典嘅 Merlot 同 Cabernet Sauvignon 嘅味道，就係紅色啦同埋黑色果香嘅味道啦。有一啲嘅 black cherries 啦、blackberries 啦，亦都有啲 raspberry 啦、strawberry 啦，全部都有一啲好新鮮嘅果香喺度，淨係聞落去咧已經好 fruity、好繽紛嘅感覺。好，聞完之後咧，試下杯酒先啦。呢支酒飲落去咧，佢同個鼻都一樣，有好豐富嘅果香喺度。另外，我留意到一樣嘢就係佢酸度好 balance， 佢係有足夠嘅酸度去撐住支酒嘅 structure之餘咧，佢冇嗰種香港人好唔中意嘅酸味味啊、醋酸味咁樣嘅味道。所以我覺得呢支酒咧，佢個酸度同埋果香嘅 balance 做得幾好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試下呢一個嘅 Grand Reign Reserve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 Reserve 紅酒咯喎。一樣睇下顏色先啦。同樣咧都係 Ruby Red 嘅，不過今次咧就帶有少少加烈石榴紅嘅感覺。至於聞落去咧，佢都係有相類似嘅果香喺度，黑色同紅色果香，不過佢多咗少少木嘅味道喺度。因為 Grand Reign Reserve 咧，佢係浸咗幾個月嘅法國橡木桶嘅，所以就俾到呢支酒咧一啲 cedarwood 啦，同埋一啲好似法國傳統嗰啲柴火燒嘅暖爐啊，嗰種爐火嘅味道喺度。聞落去咧係一種好溫暖嘅木味喺度。跟住咧，我哋飲埋呢支 Grand Reign Reserve 試下啦喎。呢支酒飲落去咧，個 balance 同頭先 Grand Reign 好類似嘅，佢嘅酸度啦同果香啦都係非常之平衡。但係啦，學我頭先話齋，佢多咗嗰陣木嘅味道，佢個口腔度咧更加明顯多少少。另外，亦都因為佢浸咗呢幾個月嘅木桶啦，令到佢啲酒喺口腔入邊嗰個口感係比起 Grand Reign 咧更加豐富。佢個酒體係更加厚實少少啦，同埋嗰個味道嘅層次感咧會再重新啲。我哋嚟總結一下呢兩支酒有啲乜嘢嘅分別先。首先係 Grand Reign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紅酒先啦。佢咧最主要咧就係用不鏽鋼桶嚟浸嘅。呢個不鏽鋼桶嘅好處咧就係保留咗所有提子嘅新鮮果香喺啲酒入邊。所以點解我話聞落去嘅時候係咁 fruity 咁繽紛咧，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而呢一邊嘅法國波爾多金龍船 Reserve， 佢就除咗係用不鏽鋼桶去釀製之外，用咗幾個月嘅法國橡木桶去釀製嘅。所以就出到咧頭先我所講嗰種木嘅感覺啦，好似一啲爐火嗰種嘅感覺啦，同埋令到佢嗰個酒體嗰個 structure 咧係更加 firm、更加厚實嘅感覺嚟嘅。呢兩支酒佢哋究竟可以配襯到啲乜嘢嘢食咧？Grand Reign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咧，佢嘅果香咧係可以配襯到好多唔同嘅牛肉類菜式嘅，譬如一啲西式牛扒啦，或者中式嘅炒牛腩都可以嘅。至於 Grand Reign Reserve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 Reserve 紅酒咧，因為佢有多少少嘅木味啦，所以咧就除咗係牛肉之外，亦都可以配襯一啲咧煙燻味重啲嘅嘢食嘅，譬如我哋中式嘅有醬茶鴨啊，或者一啲西式嘅煙燻嘅火腿咧都可以。總括而言咧，呢兩支酒
一支 Grand Rain 法國波爾多金龍船咧，就會係比較着重果香為主啦。Grand Rain Reserve 咧就會除咗果香之外，多咗一陣木嘅感覺啦。咁你話究竟點樣揀呢兩支酒咧？咁就當然啦，好睇你哋個人嘅口味嘅。如果你話淨係中意果香嘅感覺，好 fruity 嘅，咁咪揀 Grand Rain 咯。如果你話中意除咗果香之外，多少少木質嘅感覺嘅話咧，就可以揀 Grand Rain Reserve 啦。你話問我的話咧，我自己本人咧就好睇個情況嘅，襯唔同嘅嘢食咧，我就一向都會揀唔同嘅酒去襯嘅。咁所以咧都要睇嗰個情況去選擇我自己嘅飲嘅紅酒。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我哋呢一個系列有興趣的話咧，記住喺 description 嗰度睇翻我哋之前片段嘅 link 咯喎。希望下一次再有機會介紹其他嘅資訊俾大家知道啦。拜拜。